出嚟睇樓呢，我哋就最驚兩種客嘅。第一種就自己懶叻，我都知道大家平時喺 YouTube 或者 Facebook 睇咗好多人嘅介紹，因為啲經紀太水啊，就好似今日要同大家介紹嘅佳景康城一樣，同你講咩珠海北啦，實質上佳景康城係位於中山嘅滕州嘅，依家加上珠海呢兩個字，就覺得個樓盤好高卡士咩？咁第二種啦，就自己想買樓，一路喺香港瞓過嚟嘅。咁到咗後邊，因為佳景康城嘅樣板間靚，而去入手落咗2萬定，翻到香港同屋企人去商量，屋企人問你買咗邊度啊？你唔知。咁樓下有冇配套啊？你又唔知喎。咁有冇直通巴士翻香港啊？你仲更加唔知啦。如果我係你屋企人，我肯定都唔會同意啦。咁今日就借住佳景康城呢個話題啦，就按我哋公司正常帶客嘅一個流程，帶大家去深度考察佳景康城呢個屋苑啦。咁對於未來你想喺中山或者珠海接嘅朋友仔，睇完我哋呢條片一定係對你有幫助嘅。而且我哋呢條片呢，亦都係全網最中肯、最客觀嘅一條。咁所有嘅缺點我都會擺喺最後邊嘅。無論你係已經買咗還是未買，睇完呢條片你就知道佳景康城啱唔啱你啦。咁我哋依家即時去片啦。Nice。好嘅，各位觀眾朋友，咁依家就帶大家實地考察啦。咁佳景康城咧係位於中山嘅滕州站嘅，唔係珠海啊。咁滕州嚟講呢個地段去翻我哋珠海關口咧，就大概車程20分鐘嘅，屬於中山最南部嘅一個站區。咁我哋帶大家實地考察咧，唔會帶大家直接入去售樓部嘅，反而咧我哋係帶大家先了解下周圍嘅環境嘅。點解咧？如果係對於想翻嚟長住嘅一個街坊啦，可能對於周圍嘅環境係更加重要嘅喎。點解呢？你可以了解到周圍有冇工廠啊？咁係咪有垃圾站喺附近㗎？有冇變壓站啊？咁呢邊嘅一個環境啊，綠化又係點嘅呢？咁真係對於我哋就真真正正需要嘅配套啦。而佳景康城呢邊，大家睇到呢邊就係我哋嘅3期啦。咁通過3期可以睇到呢邊嘅一個城市面貌啊。目前嚟講，3期呢邊嘅一個街鋪咧，開鋪率係比較低嘅。駕駛安全係啦。咁最前邊咧可以睇到都有啲高壓線嘅喎。係啦，咁呢邊都大家要去關注嘅，因為最前邊我哋係一陣個鏡頭行過去咧，都可以睇到我哋嘅一個即係佳景康城嘅4期嘅。係啦，我哋可以往前開。咁我哋左手邊咧，其實大家都睇到都有少少我哋嘅一個 4S 店嘅，佢係做維修嘅，佢唔係嗰啲工廠啊，所以都要同大家講明白。咁同埋咧呢邊就係4期啦，4期呢邊咧都係睇到，其實都有個麥當勞進駐咯喎，哇！依家都塌晒棚啦喎，麥當勞。咁可以通過一個方式去反映到咧，其實佳景康城呢個邊嘅入住率唔差嘅，因為類似呢邊大嘅連鎖品牌咧，佢哋係會考察啲人流嘅。咁再嚟翻呢邊啦，就可以睇翻呢邊嘅城市面貌就正好多啦。你睇到其實呢條市政路，包括呢邊嘅綠化咧，係佳景自己做嘅，包括呢邊樹啊。大家都知其實滕州嘅城市面貌比珠海係差好多嘅，有好多高壓線。咁點解人哋買佳景呢邊咧，為呢邊嘅埋單咧，價錢其實又唔算平嘅喎，因為而家賣緊嘅價錢15,000、16,000，其實都係睇啱呢邊嘅一個綠化。咁最另外一個咧，就係我哋睇翻最正前方咧，就可以睇到其他2個滕州嘅樓盤咧，一個係叫以方明門，一個就係一月香隔離嘅，都其實幾個盤黐得好埋。咁再睇埋4期嘅呢邊嘅一個施工情況啦，啱先見到其實就得4棟樓嘅啫，係啦，咁其他22棟咧係未建好嘅，所以呢邊嘅收樓時間要去到26年嘅年底，大家都要關注嘅期樓嚟嘅26年嘅年底。咁我哋依家就嚟翻售樓部呢邊啦。右手邊呢邊大家睇到呢一等嘢咧，就係佢會所嚟嘅，亦都係目前嚟講喺滕州運營得最成熟嘅一個會所，都係會員制嘅，年費都唔貴，1980蚊2年嘅，係啦。咁再往前開就係去到1期嘅啦，呢個方向1期嗰邊嘅商業咧，其實我哋呢個轉局位都有睇到，其實佢後期想做一個大商場，目前咧佢嘅運營招商唔係咁犀利，所以你可以睇到都係吉喺度嘅。而佢1期同埋2期樓下啲街鋪咧，反而做得成熟啲喎。
入邊嚟講咧，即係簡單嚟講，我哋生活超市啊，即係錢大媽啊，我哋嘅理髮店啊，即係便利超市都係有嘅。日常嘅生活所需都可以滿足到，包括其實我發覺好多 agent 咧的影片咧，佢會喺呢邊去開始點解咧？其實呢邊有兩個高壓線，可能為咗打造啲人設啦，即係呈現呢一方面俾大家去睇。其實呢方面大家都可以去睇嘅，但依家賣緊係4期啊嘛，高壓線喺2期嘅，所以4期嘅影響都唔算大。呢個都可以話係滕州特色啦，高壓線。咁我哋右轉啦，係啦，可以嚟翻3期嘅後邊啦。目前嚟講，3期後邊呢邊嘅開鋪率都係比較低嘅，咁好多鋪都係吉喺度噶啦。佢講緊嘅係我哋自己嘅物業管理沃德物業去運營招商啦。咁就目前嚟講，呢邊嘅空鋪率、開鋪率比較低啦。咁可能係呢邊嘅人流比較少啦。但係值得一講嘅係，我哋呢邊有個直通巴士嘅站點喎，就係永東巴士嘅。我哋一陣部車開前啲，可以俾大家睇一睇。咁永東巴士咧，一日都有8個班次嘅喎，票價來回嘅話86蚊。相對嚟講，買呢邊咧，其實坐直通巴士翻香港都比較方便啊嘛。係啦，大家睇到永東巴士嘅一個上車點喺呢邊啦。你睇部車都泊喺度噶啦。係啦，呢邊就係永東巴士嘅一個總站啦。咁相對嚟講，啱先我哋已經係兜咗一 round 噶。通過我哋嘅鏡頭可以睇到，其實街景康城周圍嘅一個城市面貌啦，同埋佢一個商業啦，都可以比較真實俾大家去睇啦。包括你哋自己過嚟睇樓呢 agent 都唔會咁樣帶大家去兜一圈噶。所以大家真係要認真睇完我哋條片咧，可以幫到大家去考慮一個屋苑呢，可以俾到更貼切嘅個資訊俾你哋嘅。咁接下來呢，我哋就飛下紅白俾大家睇一睇我哋呢個項目嘅一個項目規劃啦。好嘅，觀眾朋友，咁 Vincent 依家就嚟翻街景康城嘅售樓部呢邊啦。咁我哋唔會帶大家入去售樓部先嘅，反而咧我哋係會通過我哋嘅鏡頭咧呈現俾大家周圍嘅配套。點解咧？因為咧我哋驚大家一入到售樓部，俾入邊嘅一目一關炸咧，而忽略咗佢周圍嘅配套。首先，如果喺長住方面咧，大家比較關注嘅一個咧就係佢嘅醫療配套啦。咁如果滕州呢邊咧有2大醫院嘅，一個咧就係南華醫院。呢邊揸車過去咧6分鐘，另外一個咧就係我哋滕州嘅一個人民醫院嘅，揸車過去16分鐘。咁呢2個醫院咧就普通嘅一個醫院嚟嘅，唔係我哋嘅3甲級醫院。簡單嚟講，頭暈身氣呢啲小病小痛就可以解決到。如果係遇到咩大吉利是，講一句特別大嘅問題嘅話，可以去翻我哋珠海嗰邊，就係我哋嘅一個中大5院嘅。咁揸車過去嘅路程咧就係21分鐘嘅，呢個就係真實嘅一個實測嘅數據啦。咁除此之外，咁我發覺咧，香港嘅朋友買一個屋苑，佢會關注咩配套咧？就係小區有冇會所。咁我哋滕州嚟講，街景康城嘅會所係做得最成熟嘅。咁有游泳池啊，我哋嘅健身房啊、瑜伽室房啊都係有嘅，而且佢係一個會員制嘅。咁講緊嘅年費都唔貴，1980蚊2年嘅會籍，所以相對嚟講都比較抵㗎啦。咁另外一個，我哋睇翻佢周圍嘅一個商圈嚟講，佢就係佢商業啦。好多朋友仔問，如果我買呢個屋苑咧，佢周圍有冇商場可以俾阿爸阿媽或者自己去飲下茶、行下商場啊？其實滕州呢個地段咧，佢近珠海，可以享受到珠海2個大商場，一個咧就係佢嘅新武會員店啦。咁我哋屋苑出發過去新武會員店嘅話係9分鐘嘅揸車嘅時間。咁另外一個咧就去翻我哋珠海嘅華發商都啦，同樣揸車時間都係15分鐘嘅。咁滕州都有自己商業嘅喎，就係我哋嘅優越城。我哋屋苑出發揸車過去優越城嘅話係7分鐘嘅，所以咧可以通過呢個真實數據去了解周圍配套，我覺得係比較一個唔錯嘅，即係我哋嘅測試啦。包括你入到售樓部，可能佢一放大，呢邊去翻呢幾個商先5分鐘，係咪大家
據嚟睇咧，就係真係冇難啦。就呢啲數據咧，就真實要自己打開個 Google 或者去高德地圖去 search 啦。咁除此之外，咁我哋樓下想買餸有冇咧？都有嘅。咁對面咧就有一間錢大媽啦。咁再行翻對面都有另外一間就係我哋嘅生活超市嘅。基本上嘅日常生活所需，大家都可以滿足到。咁除此之外，有啲觀眾朋友問到佳景康城之前講緊嘅係送兩地牌，咁真係要同大家講一句，用務出喺陽山上。譬如你嗰個89方嘅單位買落嚟係135萬嘅，如果你要兩地牌，咁個總價就要去到155萬啦。相當於嚟講係你自己俾錢叫開發商嘅人幫你去整牌啫。咁依家可以港車北上兩地牌真係好重要咩？其實真係唔係咁重要，反而呢，我哋呢邊有直通巴士係更加多人會關注嘅一個點。講翻直通巴士呢，呢邊做嘅係永東巴士嘅一個直通巴士嘅，而且佢票價都唔貴。咁直通巴士嚟講呢，佢單程係100蚊，來回呢就160蚊嘅。咁相對嚟講，咁我哋喺香港過嚟咧都方便啦，係嘛？隨時有直通巴士，如果自己冇揸車嘅情況之下，另外一個咁就佢來回8個班次啦，班次都算密集啦。而且我哋呢個屋苑出發去翻我哋港珠澳大橋嘅一個珠海口岸呢，車程20分鐘，翻到太子呢就85分鐘嘅。所以咧，對於大家買一個屋苑，你喺香港過嚟呢邊嘅一個時間咧，都比較關注喎。你冇可能買一個屋苑揸車或者係坐車嘅時間要去到4-5個鐘。長期喺呢邊住嘅話，可能對於大家都係一個考慮嘅因素啦。咁呢啲先至話係大家最真正去關注嘅一個配套。咁我哋依家就入翻小區俾大家去睇睇小區嘅環境啦。好嘅，觀眾朋友，咁我哋依家就入翻佳景康城小區嘅一個位置啦。咁依家咧係屬於3期嘅。咁想通過我哋鏡頭咧，俾大家去睇睇佳景康城呢邊一個園林嘅狀態咧。咁點解唔係去拍4期咧？因為今日介紹4期啊嘛。咁實質上4期依家目前只起咗4棟樓，園林所有都未整嘅，所以冇辦法，只能通過我哋去呈現3期嘅一個情況俾大家去睇一睇，或者作為個參考啦。4期後邊嘅園林係點樣嘅？需要大家去想像。咁其實咧，佳景康城呢邊嘅一個最大嘅賣點之一啦，就係佢嘅園林。我哋講緊嘅係打造咗3500萬喺呢個園林，佢係請咗香港嗰個設計師貝爾高南嘅。即係同嗰個迪士尼嗰個設計師一模同一個噶啦。咁對於呢個園林係咪真係用咗3000萬呢？3500萬呢？所以就大家都有各有説法啦。咁最另外呢，就想俾大家睇咗依家入住嘅一個情況，3期佢住咗咁多年，園林嘅一個維護係點嘅？從呢個角度去睇呢，可以睇翻呢個小區嘅一個物業。咁佢用緊嘅係我哋嘅愛德物業啊。即係物業管理費其實都唔貴嘅，2個8嘅啫。咁通過呢個鏡頭去睇，其實呢邊嘅園林一直都維護得好好。大家要知道喺近州嚟講咧，冇咩大嘅公園。咁所以咧，自己屋企樓下如果有咁靚嘅一個園林景色咧，都係值得去考慮嘅，因為大家係買嚟長住㗎嘛。咁另外一方面就睇翻小區呢邊一個治安啦。咁啱先我哋從入過我哋小區嘅大門啦，即係我哋嘅入戶大堂嗰邊咧，你係一定要經過保安嗰一關嘅。點解？你外來嘅一個人員咧係入唔到嘅，我哋係需要提前去報備啊，同佢講我哋係入嚟拍攝㗎，咁保安哥哥先會俾我哋入嚟㗎。你需要提前做單記㗎，所以從呢方面我睇到其實佳景康城呢邊嘅治安係做得非常好嘅。另外咧，我哋可以睇到周圍都係 cam 啊，即係可以睇到。前邊呢邊又有 cam 啦，咁每一棟嘅樓下都有 cam 嘅。換言之，我哋即係擺小朋友落嚟屋企樓下玩啦，或者家長啊或者父母啊喺呢邊去散步啊，所以大家都完全可以放心嘅。係啦，咁講到呢度，我哋事不宜遲，就上去我哋嘅一個樣板間，帶大家去睇睇我哋佳景康城16棟最賣嘅一個產品啦。好嘅，觀眾朋友，咁我哋而家就上到實體樣板間啦。今日睇嘅咧就係我哋佳景康城16棟嘅。咁16棟啦就有2個戶型，一個就係89方做3房2廳2衛嘅，另外一個咧就係105方做3房2廳2衛。咁先帶大家睇翻我哋最細嘅面積，就係呢個89方嘅先。依家我哋鏡頭前睇嘅呢個單位咧，就係89方3房2廳2衛嘅。如果換成香港嘅尺數嚟講咧，就係957尺嘅。咁首先睇到我哋嘅廚房咧，就呢個3件套啊、廚櫃所有都要做好噶啦。
咁如果係89方嘅一個單位咧，單價圍落嚟嘅話係15000一平嘅大豪裝㗎啦。咁豪華裝修講出嚟嘅標準咧就係3500蚊一平方嘅，總價圍落嚟嘅話就係135萬。同埋咧，依家喺大陸買樓咧，佢就係俾15% 嘅一個首期嘅，咁就呢個單位圍落嚟嘅話就係20萬嘅首期啦，貸款就係貸115萬㗎啦。咁依家嘅貸款利率都好低㗎喎，其實大陸可以做翻4大行，利率最低可以做到3厘嘅。咁月供嘅話就係4800蚊左右，最長可以供30年。當然你都可以根據自己嘅情況，你首期想俾多啲又得，同埋你貸款嘅年限咧就視乎睇你嘅年齡啦。最長咧就可以供到75歲啦。咁你可以供10年又得，供20年又得。咁當然咁利息肯定係少啲㗎啦，只不過就每個月嘅一個還款壓力就會大啲啦。咁就睇翻自己嘅選擇啦。係啦，咁依家我哋鏡頭推到呢邊咧，就係睇翻我哋一個兒童房啦。其實89方嚟講呢個戶型咧就比較市正嘅，咁就傳統式嘅一個戶型，3房2廳2衛啦。咁對於我哋即係一家3口嚟講，又話市面上依家即係比較流行嘅呢種戶型，咁亮點咧就冇咩太突嘅一個亮點嘅，主要咧就睇翻佢裝修方面啦。係啦，咁依家我哋就睇翻主人房啦。主人房佢就帶咗一個套廁嘅。好嘅，各位觀眾朋友，咁我哋89方呢個戶型就睇完啦。咁如果係跟我哋1號地產嘅平台嚟睇樓咧，我哋專業嘅大項同事咧，咁除咗會帶大家睇埋呢個戶型之外，咁最主要咧係幫大家去分析呢個戶型嘅一個優缺點嘅。因為佢依家用品間咧做喺我哋即係9棟嘅6樓嘅，而依家賣緊嘅貨係幾棟咧？就我哋16棟嘅。我哋行翻出嚟露台啊，所以佢雖然係實體用品間，但係我哋係上唔到去16棟嗰邊去睇嘅。咁而依家89方佢賣緊嘅咧，就係我哋03、04啦，朝東南面嘅。咁之前其實9座同埋10座嗰陣時咧，89方係唔係咁熱銷㗎？咁尋日我有台客想買89方呢個單位啦，問到內場嘅銷售，原來89方已經冇貨咯喎，得翻一個4樓㗎咋？點解咧？所以可以從我哋依家市場反饋嘅一個程度嚟睇咧，其實89方依家佢朝東南位16棟，望翻城市景咧係更受呢個市場嘅歡迎嘅。而之前賣緊9座10座個89方咧係朝西北位嘅。所以個朝向唔靚都影響咗佢嘅銷量嘅。對於我哋二手市場都係呢個邏輯思維嘅。咁如果買16棟嘅朋友，仲要注意一個點咧係咩咧？就係我哋呢一單嘢啊，佢係商業嚟㗎。而16棟咧，佢啱好係靠路邊，所以咧後邊會唔會嘈咧？包括佢最前邊呢邊咧，又係我哋嘅學校喎。所以大家一定要考慮呢兩個因素㗎。所以對於我哋嚟買樓咧，佢因為佢入邊嘅 sales 唔會同大家去分析呢兩個點嘅，咁而我哋嘅銷售咧，即係我哋1號地產嘅同事咧，就會同大家去分析埋呢啲因素，俾大家去綜合去考慮。係啦，咁依家我哋89方呢個單位睇完啦，咁我哋不如就移步過去我哋105方嗰個單位啦。好嘅，觀眾朋友，咁我哋睇完89方嘅，依家就帶大家睇嗰個105方，同樣都係做3房2廳2衛嘅一個戶型啦。依家鏡頭前睇到嘅咧，就係105方嘅戶型嘅，同樣都係做3房2廳2衛，換成香港嘅尺數嚟講咧，就係1129尺嘅，係啦。咁單價咧就會比我哋89方睇嗰個會貴啲。依家講緊嘅單價係16000一平嘅，點解咧？因為呢個戶型咧係可以做到南北對流嘅一個戶型嚟嘅，同樣佢帶出嚟嘅裝修都係豪華裝修。講緊嘅標準係3500蚊一平嘅，而且呢個戶型嚟講，佢嘅用料啊、質素啊，佢都好均真。佢發展商全部都會公示出嚟嘅，就用嗰啲進口料，我哋德國啊，即係意大利啊，同我哋中國一線嘅牌子啦。咁講緊嘅總價咧就係165萬。同樣依家買樓最低首期就係15% 噶啦，咁首期咧就係24萬，貸款貸141萬噶啦。利率同樣都係3厘嘅，做翻4大行，咁月供嘅話咧就5900蚊一個月嘅，最長可以供30年啊。咁同樣嗰個問題，如果大家想供嘅年限供少啲都得，咁就睇翻自己一個還款壓力啦。係啦，依家個鏡頭推過嚟就睇到我哋嘅主人房噶啦。
咁主人房同樣都係大陶瓷嘅，係咁入邊嘅一個裝修啊設計咧都比較現代化，我哋年輕嘅人啊或者老人家都比較中意噶啦。咁再睇翻轉頭，就睇翻我哋擺床嘅一個位置啦，係。好嘅，觀眾朋友，咁呢個105方嘅樣品間我哋就睇完㗎啦。係咁同樣嘅，如果跟我哋1號地產嘅同事咧出嚟睇樓，我哋嘅大項同事都會幫大家去分析呢個戶型嘅一個優缺點啦。首先我睇翻105方喺16棟嘅一個最售情況啦，佢係比嗰個89方嘅賣得差嘅。但係咧你要知道105方嘅戶型咧，反而係比89方嗰隻係靚嘅。點解？因為105方佢做到對流。佢唔係對流嘅露台，佢係對流窗。但實質上咧，呢個朝向望出去咧，佢係朝東南位嘅。咁通過我哋鏡頭都可以睇到，佢嘅採光係爭啲嘅。點解會俾我哋89方嗰個遮到嘅？咁另外一個，佢主要咧係佢嘅即係主露台咧係朝西北。呢個可能都係大家考慮嘅一個原因啦。朝西北，咁佢會唔會撇雨啊？咁打風嗰陣時，個會唔會好扯風啊？同埋會唔會嘥斜啊？可能都係我哋依家嘅一個即係業主考慮嘅一個原因啦。所以對於我哋入手佳景康城嚟講，同埋你買二手樓，對於二手買家嚟講，佢都係會考慮呢個朝向嘅一個問題嘅。咁另外一個，其實105方同我哋嗰個89方嘅價錢嚟講咧，總價啊係多咗30萬嘅。會唔會係呢啲業主朋友考慮嘅一個原因咧？係啦，咁以上咧就係我哋對佳景康城16棟2個單位嘅一個測評啦。咁我哋就揾個地方坐低同大家做個總結啦。好嘅，觀眾朋友，咁佳景康城呢個屋苑我哋就睇完㗎啦。咁就同大家總結一下。咁佳景康城嚟講咧，最大嘅2個缺點係咩咧？第一個，佳景康城係期樓，佢4期呢邊統一嘅收樓時間咧係要去到26年嘅年底嘅。換言之，你依家入手咗，我哋供緊樓啦，咁你係需要等差唔多2年嘅時間先可以收到樓。咁第二種情況咧，你可以啱先通過我哋鏡頭睇到，佳景康城目前嚟講只起咗4棟樓嘅啫，4期嘅規劃咧係26棟嘅。咁可以睇到後邊嘅園林設計係點㗎？咁其他嘅配套設施又點啊？都係一個未知數。所以想入手佳景康城嘅朋友仔就要考慮呢2個一個因素啦。咁同埋啱先大家都可以通過我哋呢條片可以了解到我哋公司嘅一個模式啦。即係從你過嚟睇樓開始咧，我哋專業嘅大項同事咧係帶你先了解周圍嘅一個環境啊、配套啊，而唔係帶你直接入到去售樓部嘅。點解咧？因為就驚大家一入到去售樓部啦，個音樂一關炸，咁睇到戶型又靚，就容易上腦，咁而作出一個錯誤嘅判斷啦。所以我哋嘅同事咧，反而咧係帶你了解周圍嘅配套環境啊，同埋帶你去實地考察所有嘅一個設施之後，先帶你去睇戶型。呢種方式咧，先可以幫到大家做一個最準確嘅一個判斷嘅。同埋跟我哋買完樓之後咧，我哋一個客服同事啊，都會幫大家去跟進晒我哋所有嘅手續嘅，包括你即係按揭啦，我哋即係交稅啊、收樓啊、驗樓啊，一條龍幫大家服務埋。同樣都要賣翻個廣告啦。咁我哋公司咧都有一個業主即係大禮包嘅，作為大家一個入伙即係基金啦，我哋會回贈大家一個價值24,999蚊嘅一個家電12件套嘅，係啦，同樣都會揼我哋公司嘅紅色公章啦，白紙黑字寫得清清楚楚，都可以保證翻大家嘅一個權益啦。咁都係少少心意啦。咁睇到呢度，大家都記得即係支持下我哋啦，即係訂閱我哋嘅頻道，將呢條片咧分享俾有需要嘅朋友仔啦。咁 YouTuber 咧先至話會即係推俾更加之多有需要想買樓嘅人啦。咁都多謝大家嘅支持啦。好嘅，咁本集嘅視頻我哋就分享到呢邊啦。咁我哋就下期再見，拜拜。